lijepa Fra Zvonimire, a sve vas lijepo od srca pozdravljam.我衷心咁樣向大家問好。本堂神父話我有29分鐘，但係我希望咁樣唔會太過令你哋攰。我嘗試慢啲去講，因為有翻譯員係幫緊我，讓你哋明白我所講嘅嘢。喺呢啲日子裏邊，喺夏天，當好多人都鬆弛落嚟，因為我哋夏天嘅假期都嘗試去揾一啲嘅娛樂啊，或者係一啲嘅歡樂咁樣。但係呢度，我哋都嘗試去揾一啲能夠吸引我哋注意力嘅嘢。就算教堂都能夠即係喺呢直段呢個時間靜落嚟，但好多嘢其實我哋亦都要諗下，究竟咩對我哋嚟講係寶貴嘅呢？有啲咩嘢係我哋要去發現嘅？其實係喺聖母媽媽嘅信息裏邊，佢嚟到呢一度唔係話要預言關於未來嘅嘢，而係要我哋此時此刻點樣去做。譬如話今日我要講嘅守齋，我喺度講守齋，其實都唔係咁吸引嘅一回事。但係亦都同樣聖母講過，守齋唔係一樣好吸引人嘅事。但係我哋唔單止要照顧我哋嘅身體，仲要照顧我哋嘅靈魂，讓我哋嘅靈魂亦都有食糧，可以茁壯起嚟。我哋知道喺呢度，我哋嘅天父知道我哋唔單止要食世界嘅食糧，其實亦都係要去尋找嗰個餵養我哋靈魂嘅食糧。所以耶穌佢曾經講過，先尋求天父嘅國，你就可以找到一切。其實有好多嘅方法同埋嘅工具，其中一個工具就係去守齋。守齋，而佢本身唔係一個目標。其實如果淨係為守齋而守齋係冇意思嘅。但係我哋要返到去源頭嗰度，點解要守齋？如果你曾經喺河裏邊去游水嘅時候，你會覺得向住下游去游呢，沿住河水去游係容易啲嘅。但係我哋若要去到個源頭嗰度嘅時候，係的確係難啲嘅，係非常之難嘅。逆水而游，就好似喺默主哥耶，我哋學習點樣去逆水而游。祈禱就比較容易啲，但係守齋就困難啦。但係當然祈禱都唔容易嘅，但係我哋知道我哋兩樣都要去做。我哋唔係為感受良好而去做。今日去講守齋，似乎好似一啲好似好保守咁樣，好守舊好。但係事實上呢一個守齋係非常之重要嘅，亦都係教會一直都有守嘅一樣嘢。事實上有好多嘅基督徒喺一方面睇到我哋要祈禱，但係似乎就睇唔到守齋嗰個價值。但當我哋講到守齋好似係另外一回事，點樣去成就真係做到守齋呢？我哋點樣去令到受損毀嘅健康能夠恢復呢？守齋就係呢一回事。
守齋其實就係一個棄絕一啲我哋嘅慾望，一啲嘅享樂。為我哋基督徒嚟講，喺全年嚟講，我哋如果唔去將我哋空虛自己，去喺某一啲日子去守齋，讓天父佢去餵飽我哋，我哋我哋基督徒守齋其實就係為咗讓天父去餵飽我哋。當我哋向外尋求一啲嘅滿足嘅時候，其實我哋就唔知道點樣去讓我哋嘅內在係更加圓滿、更加飽飫。而守齋亦都係一樣，係呢個唔係目標，而係嗰個最重要就係透過呢個途徑，我哋點樣去照顧好我哋嘅靈魂。我哋好多時只係識得照顧我哋嘅身體，而忽略咗我哋嘅靈魂。守齋嘅人其實係往往都係會更加靠近天主，其實亦都係祈禱嘅一個方式，就係讓守齋。其實正如就好似教會嘅聖師都講到就話，其實守齋都係祈禱嘅一個方式，讓我哋更加謙下自己，更加去克制自己。好多嘅功效透過守齋，我哋能夠收得到呢一個功效。守齋嘅目標其實就係讓我哋更加能夠喺愛裏邊茁壯起嚟，更加有力咁去愛，讓我哋嘅靈性嘅生命更加得以成長。當我哋話我哋相信天主，我哋愛天主嘅時候，咁我哋點樣去喺一啲嘅情況裏邊更有力量去持守希望呢？其實呢一個喺我哋嘅守齋嘅練習裏邊，我哋其實就係可以更加學習得到點樣得到嗰份力量，就好似我哋返學咁去學習。第一日，我哋都係好擔心，唔知會發生咩事，究竟周圍嘅環境啦，同埋自己嘅感受有啲咩嘅情況呢？呢個完全係好陌生嘅。但係喺學校裏邊，我哋有好好嘅老師，有好好嘅教導。曾經有聖師去講就話，情況係好似好令人擔心，究竟有啲咩問題會出現呢？但係當我哋有呢啲咁嘅疑慮嘅時候，其實繼續第二日再返呢個學校嘅時候，就已經再感覺到唔係好似第一日咁驚恐㗎喇。所以其實呢一個係我哋每一日不斷要去嘗試去練習嘅一樣嘢。當我哋去領受聖體嘅時候，我哋好容易去感受到嗰份嘅愛，嗰份力量。因為喺信仰當中，我哋同其他嘅弟兄姊妹連結起埋一齊，合而為一。正如好似我哋喺呢個青年節感受到同周圍嘅人合而為一咁樣，係一個團體。但守齋其實我哋亦都係一樣，去需要有同行嘅人，同我哋能夠一齊去忍受當中嘅一啲困難。我哋亦都喺其實我哋生活上都碰到有好多同我哋價值一樣唔一樣嘅感受，亦都同我哋唔一樣嘅人。但係我哋去要靠我哋嘅上主，我哋所相信嘅上主，去過我哋基督徒嘅生活。所以守齋其實就係、其實守齋呢一樣嘢喺好多嘅信仰裏邊都有嘅，譬如話猶太教裏邊啦，呢個回教裏邊都係一樣嘅。
其實好多人都會去透過守齋去讓佢哋嘅信仰得以鞏固。 narodu, onda bi kraljevi proroci pozivali narod na post. 其實喺舊約裏邊，我哋都睇到好多時碰到困難嘅時候，嗰啲人都係透過守齋去面對同埋去得到個力量。 Pozvan na post. Mi znamo da je postio i Mojsije. 我哋知道梅瑟亦都曾經係勸喻呢一個人民咧去守齋，正如佢領受呢個十誡之前呢，佢都係有呢個40日嘅守齋。所以我哋知道守齋讓幫我哋去歸依，同埋同天主更有呢個聯繫。我哋亦都睇到耶穌佢喺重大嘅決定嘅時候，正如佢佢嘅受洗之後，佢亦都係守40日嘅嚴齋。 A učenici farizeja 當有人問到耶穌點解其他人都守齋，你嘅門徒唔守齋呢？但係耶穌亦都曾經回應過，就係話，當佢哋同新郎喺埋一齊嘅時候，佢哋都係需要喜樂同埋歡躍。當然佢哋唔需要守齋。所以當我哋被去邀請去婚宴嘅時候，我哋當然會去守齋。 one koji su te pozvali, sve oko sebe. Na taj način bi provocirao. Ali kaže Isus, doći će vrijeme kad će biti ugrabljen. 但係耶穌佢亦都講就係話，時間會嚟，當新郎被提去嘅時候，你就需要去守齋，去知道點樣做。 I zato postoji ta 其實我哋都係生活喺一個期待當中，我哋知道耶穌而家同我哋喺埋一齊，但係終有一日，我哋知道我哋要去，亦都係親自咁樣去面對佢。 danas to pitanje moglo biti zašto učenici bude i Muhameda 當 postoji. 我哋去守齋嘅時候，我哋好似去面對緊嗰啲人質疑耶穌咁樣，其他人都守齋，點解我哋或者作為耶穌嘅門徒，我哋唔守齋呢？ Znamo da je 如果我哋唔去 traženja Boga. 捨棄一啲嘢嘅時候，我哋點樣去得到呢？我哋唔奉獻一啲嘢嘅時候，我哋有啲咩收到呢？ Od zloduha, od nijemoga duha, onoga 曾經正如好似一啲門徒佢問過耶穌，點解我哋唔能夠去驅除嗰啲嘅魔鬼呢？但耶穌佢好明確咁講就話係要透過祈禱同埋守齋。 snažno sredstvo 佢正正就係咁講，就係去對抗魔鬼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去祈禱同埋守齋。 Mi isto tako znamo da je puno lakše govoriti o 我哋知道，當然好易去講就話守齋就係守齋，好易咁講。 usuditi se. 但係去講論唔等於就係話做到守齋呢一樣嘢，所以我哋的確係要下定決心，要去不斷咁樣去努力實踐。 Gospinoj školi imao je hrabrosti započeti seminare, molitve, posta i šutnje. Na Gospine 我 potice 哋知道喺有好多聖母媽媽嘅信息裏邊呢，都提醒我哋，親愛孩子們，你哋要守齋，你哋要祈禱，以致你哋能夠創造奇蹟。所以你哋要守齋，以示你哋係我嘅孩子們。 nada umro, 我相信我哋唔能夠突然間係做到呢一樣嘢。 tada sam ja bio ovdje župni vikar. 當 Father Slavko 係呢個墨竹哥耶堂區做本堂神父嘅時候呢，佢亦都係一樣有一團嘅朝聖者係打算
搞一個退省，裏邊有守齋同埋祈禱。 Još sam bio mlad svećenik, 而 nisam Father Slavko 就係同佢哋帶住呢個退省。佢曾經講過，就係話我一直呢整個生命裏邊呢，都嘗試係不斷咁樣去實踐呢個祈禱同埋守齋，亦都係會有住唔同嘅痛苦，佢每一條骨都係會痛，因為亦都因為佢飢餓，因為佢守齋而承受住唔同嘅痛苦，但佢都仍然繼續咁樣嘗試。但係佢喺嗰個退省最後一日，佢分享咗佢嘅經驗，就係佢透過守齋得到更大嘅力量。 Isusa podigla ruke, 所以佢舉起手，就向住耶穌咁講。 u trenutku ja sam osjetila kao da letim, kao da sam ptica, kao da je sav teret spao s moje duše. 佢話透過守齋，好似耶穌將佢所有嘅重擔都拎起晒，讓佢好似咧能夠飛起上嚟咁樣。所以守齋其實同埋祈禱同埋守靜默，亦都係會將佢身上所有好多嘅傷口同埋重擔都拎走。 我哋嘅身體有時都係我哋嘅承受住好多唔同嘅重擔，所以同樣喺我哋嘅靈魂上高，亦都係有唔同嘅傷口同埋重擔。所以透過守齋、透過祈禱，就係一個過程，讓我哋能夠得以釋放，得到治愈，亦都讓我哋好多嘅恐懼能夠一掃而清，讓我哋以致透過守齋，更加喺祈禱裏邊，更加能夠清澈咁樣去聽到天主嘅聲音。 Umre na ovom seminaru, neće to biti baš dobra propaganda za sve. 所以曾經有個參與嗰個退省嘅一個女仔問神父，佢好驚退省當中要守齋，佢會好肚餓，甚至乎會死。但係 Father Slavko 就同佢講，其實守齋其實更加讓你好多嘅傷口同埋你嘅恐懼係得以清除，讓你更加能夠充滿咗力量，更加有喜樂。我都曾經記得有一位女士， Pozvala na ručak kod 我哋喺一個團體裏邊一齊有成40個人一齊午餐。 da vidim 嗰個午餐我都有幫手去，希望每一個人呢都能夠係食得開心。 rižu, povrće, voće. 喺度曾經都諗就係會唔會俾啲牛肉啊嗰啲菜，但係當去到嘅時候，見到其實大家都係淨係食麵包同埋飲清水嚟守齋，佢好開心。 jednu slobodu. 而且睇到好多人都覺得好輕省咁樣，亦都係睇到佢哋喺靜默當中。 Bogu. 呢個就係讓我哋睇到其實守齋係將我哋更加帶到去天主面前。所以當有人話守齋令到佢好緊張、好有焦慮嘅時候，其實呢個唔係守齋一個成因，而係守齋當我哋真真正正去實踐嘅時候，去經驗嘅時候，我哋更加能夠睇到我哋嘅恐懼能夠慢慢嘅消除。當我哋平日係追求去食啲美食嘅時候，好似呢一個飢
飢餓越嚟越大。但係當我哋能夠開始守齋嘅時候，我哋能夠更加去有喜樂，更加去飢渴呢一個愛同埋和平，其實係更讓我哋能夠更有平安。所以其實我哋平日習慣咗去食美食啊、飲好嘅嘢嘅時候，其實係往往呢令我哋更加容易係有呢一個緊張，點樣係更加追求一啲美食。但係守齋正正讓我哋呢能夠專心咁樣向住上主，更加單純咁樣向住上主，唔單止係淨係掛住一啲美食同埋好嘅飲品。但係當我哋守齋嘅時候，我哋更加能夠面對到我哋裏邊嘅虛空，我哋嘅傷痛，我哋嘅裏邊嘅鬥爭。其實守齋正正就係通往自由嘅一條通道。點解我哋需要有自由，需要有釋放呢？究竟有邊個可以幫到我哋呢？讓我哋能夠去經驗到愛嘅圓滿呢？讓我哋能夠去經驗一下，其實守齋就係讓我哋發現得更多呢一條通往和平嘅道路，讓我哋能夠透過守齋更加經驗到對天主嗰份嘅飢渴，讓我哋返到源頭裏邊揾出呢一個能夠餵飽我哋嘅源頭，讓我哋更加去尋找內心裏邊對於飢渴嘅滿求。I ljudi naravno kad su vidjeli tolikoga psa počeli su bježati. Ona kaže 所以其實當我哋好似睇到一啲狗嘅時候，佢哋往往都係有一條繩係綁住佢哋啦。但係當我哋鬆開繩嘅時候，其實嗰隻狗就係可以好自由咁樣四圍走，好似好危險，係咪？但其實人都係一樣，我哋其實往往就俾我哋身體裏邊嘅需要去綁住我哋，讓我哋呢唔能夠去經驗真正嘅自由。所以透過祈禱，我哋當然去學習點樣謙遜，同埋係更專注於天主，睇到天主嘅美好同埋佢嘅慈悲。但係好多時可能我哋亦都好似經驗唔到天主所俾我哋嘅愛同埋慈悲，以致到呢，我哋冇去實踐天主俾我哋嘅旨意，同埋去實現佢喺我哋身上嘅計劃。所以我哋係更加要尋求守齋呢個途徑，正如好似耶穌佢所講，你尋找你就找得到，但係你要先尋找天主嘅國，其他一切都會加俾你。同樣佢亦都講過，就係話當你發現有珍珠嘅時候，你係需要係捨棄你嘅一切，去得到呢一粒珍珠同埋所尋找到嘅寶藏。所真正我哋同天主嘅關係就係父同子女嘅關係，所以我哋就應該係更加去依照佢俾我哋嘅勸誡説話，我哋要讓我哋自己成為聖嘅，成為天主嘅居所，佢嘅聖殿。正如好似聖母去邀請我哋嚟到呢一度，提醒我哋要守齋，亦都好似耶穌所教導嘅。但係我哋要知道呢一個唔係我哋自己白白賺嚟嘅，而係天主白白嘅一個恩賜，讓我哋能夠懂得謙遜咁樣，
讓我哋能夠透過守齋去更加謙遜咁樣睇到我哋一切嘅美善都係嚟自於天主，而唔係我哋自己賺返嚟嘅。喺守齋裏邊，我哋更加去發現到我哋天主俾我哋嘅眾多嘅禮物，讓我哋咧心懷感激，讓我哋睇到就係話，睇到我哋好多時，當然我哋係可以享受美食，但係呢啲唔係白白。我哋自己單憑我哋自己力量賺返嚟，我哋要感受到其實一切嘅都係嚟自於天主，所以有時我哋都要透過守齋，係更加去感受到天主同我哋嘅關係，同我哋嘅連結。守齋其實係幫到我哋嘅。讓我哋更加能夠喺平日裏邊去享受得到嗰啲嘅食物啊、美食啊。但係當我哋守齋嘅時候，我哋亦都係好似聖母媽媽所教導，譬如話喺一啲嘅日子裏邊，我哋要守齋，讓我哋咧能夠更加有力同埋更加茁壯去面對魔鬼。Papu Benedikta XVI, ali tada je bio prefekt kongregacije za nauku vjere. Kada ga je intervjuirao, pitao ga je. 有一次有一個男士咧，佢係進見呢一個教宗，就問教宗點解梵二之後，點解好多嘢都唔同咗或者冇咗呢？譬如好似祈禱同埋守齋咁樣，但係教宗就提醒就係話，我哋個信仰就係要透過去實踐。教會唔係要逼我哋去守一啲我哋唔需要守嘅嘢，反而係鼓勵我哋。咁教會呢，淨係要求我哋每個禮拜守一次齋。教宗佢亦都係咁講。有唔同嘅宗教信仰，其實都邀請人去守齋嘅。所以我哋嘅守齋。我哋去守齋其實都係可以為我哋嘅一啲嘅意向啦，譬如話為我哋去放棄一啲嘅唔好嘅習慣。所以其實一個禮拜一日淨係守齋，我哋係可以仍然都能夠生存落去，唔會需要去恐懼或者係好緊張。就算我哋唔能夠守一日整日嘅齋，我哋都可以嘗試守半日嘅齋。曾經有一個女士去問我，我都曾經嘗試過守齋啊，但係我試極呢都守唔到，直到下晝2點鐘呢，我已經嗰個胃呢咕嚕啦。所以我同佢講，我鼓勵佢，或者你逐啲嚟試下。咁後尾嗰個女士同我講，佢話：我照你個方法逐啲加長嘅時間，我卒之搞掂咗，能夠去守齋一日。我同佢講，可以去起碼由呢一個守聖體齋開始，就逐啲加長去。
而令到你嘅聖體係更加去感到良多，更加係圓滿。其實祈禱亦都更加幫到我哋點樣能夠去體驗得到守齋嘅樂趣同埋得益。其實聖母亦都同我哋講，就係話，親愛嘅孩子妹，你哋亦都可以以其他嘅方式去守齋，就係讓我哋睇下我哋心裏邊有啲咩嘢嘅慾望，慢慢咁每一樣嘢為嗰個棄絕嗰樣嘢去守齋，以致我哋能夠係更加有力。呢個先至係去守齋嘅嗰個目的。作為基督徒，我哋有時好似對我哋嘅靈性生命好似好無知咁樣，但係當我哋去慢慢學習多一啲嘅時候，去實踐多啲嘅時候，我哋嘅靈性生命亦都係能夠得以成長起嚟。讓聖母媽媽作為我哋嘅導師，我哋的確係要去實踐，我哋去練習。究竟我哋點樣去練習呢？點以讓我哋能夠成功起嚟？我哋可能喺祈禱裏邊呢，能夠好似有成功感，但喺守齋呢，我哋好似有啲挫敗感。但係我哋見到好多聖人，佢哋亦都係一樣。其實我哋好似容易透過祈禱，我哋能夠同其他人連接起嚟，為其他人嘅意向去做出一啲嘅祈求。但係我哋喺守齋裏邊，其實都一樣可以做得到。其實魔鬼佢就係睇住我哋每一個人嘅弱點去攻擊我哋。如果我哋唔能夠守齋，而唔能夠以麵包同埋水去守齋嘅時候，我哋其實冇守齋到。當然我哋亦都可以重返我哋棄絕一啲嘅譬如講是非啊，睇互聯網啊，或者係一啲其他嘅唔好嘅習慣，去開始去做我哋嘅守齋，或者我哋甚至乎係能夠透過守齋去點樣去寬恕其他人啊。所以的確，我哋需要用麵包同埋清水去幫我哋去更加愛到其他人。如果守齋冇令到我哋係更加成為一個愛嘅人嘅時候，呢一個當然亦都唔係一個好嘅做法。但係如果我哋唔能夠守齋，亦都係讓我哋睇到我哋自己其實係咪有啲嘢我哋仲未能夠完全去練習得到，或者係消除得到我哋一啲唔好嘅嘢呢？我哋睇到好多唔同嘅地方嘅人嚟到默主哥耶呢一笪地方，有好多嘅年青人都有嗰份嘅意願，就話想去同魔鬼去對抗，去戰爭嘅時候，我哋需要有我哋嘅武器。但係正正魔鬼就想我哋跌倒，想我哋跌落嗰啲陷阱裏邊。但係我哋要知道，耶穌佢能夠戰勝一切，我哋個君王能夠同我哋喺埋一齊去打呢一場屬靈嘅戰爭。所以讓我哋能夠容許喺我哋呢幾日嘅祈禱裏邊，更加感受到我哋嘅聖母帶領我哋去到耶穌嗰度，讓耶穌進入我哋嘅心，去加強我哋力量。願光榮歸於父及子及聖神，起初如何，今日亦然，直到永遠。